歡迎又翻到嚟呢個跟林 card game 嘅時間啦，去到第3集啊嘛。係。咁啊，上次介紹完白色，今晚就到呢個紅色。4啦，我哋5隻色啊嘛。啊係。4啊。第4隻色啦。咦？係喎，當初係1隻色再加埋。係啊 ，SP09。好，咁啊，有我冇日落？係有啊，7奶啊。紅水星。阿希啊。係啦，繼續齊腳開始。好啦，咁我哋快啲啦，加速啦。好，直入主題。好，紅色講第一章，由 LR 開始。咁我哋就由呢一集嘅大佬啊，新字戶開始講。9 level 嘅 unit 啊，9 level 8 cost 出嘅67係啦。咁啊，效果就係當咧你有任何嘅 unit 係新字戶嘅話咧，擺落台。咁佢咧都可以對對手一部 unit 咧打3度傷害嘅。咁佢本身咧就Furonto 嘅 link 啦咁樣。咁Furonto 個 link 咧就已經係話你落台嘅時候可以喺手嗰度擺一部4 level 嘅機落台㗎啦。咁都會觸發到呢個效果嘅。4 level 新字戶。係啊，4 level 新字戶嘅機嘅話，你擺落台嗰都會發動到呢個效果嘅。咁咧，而佢拎到嘅效果咧，呢部新字戶拎嘅效果咧，仲要係令到你所有嘅 unit 咧都係新字戶嘅，即係你部機叫新字戶，所以我全部嘢都係新字戶。臥底啊！呢啲係咪？係啦，好咁，但係咧呢一個拎呢個效果咧，必須要講翻清楚，就係喺台面嘅機咧先至會吸到呢個效果嘅，係啦，即係若果你手上面嘅嗰張卡係一張字戶嘅卡，係咪？咁佢係冇辦法將佢當係新字戶嘅卡，用 Furonto 個效果擺落台嘅，係啊，唔係應該咁講，因為 Furonto 係可以擺字戶或者新字戶，我應該係講地球聯邦軍，例如高達咁樣樣，係啊。如果你手上面有張4 level 嘅高達嘅卡，我擺低 Furonto行佢嘅效果，可以將字戶或新字戶嘅機擺落台，而 Furonto 本身坐咗落去而家呢一部新字戶呢部 MA 上面嘅話咧，嗰個拎嘅效果係唔會影響你手上面嗰張卡變成新字戶嘅卡嘅，係啦。咁呢一集嘅10星大佬啦，呢一隻係咁係一張好勁嘅卡啦。咁但係佢都唔係冇缺點嘅，係啦。首先佢9 level 好貴啦，8 cost 好貴啦，只係出67啦，都唔好話只係出67嘅，67其實都係好大隻嘅，其實都咁。但係你去到如果你用紅色嘅話，你去到9 level 嘅時候，其實你手上面仲會唔會好多 unit 喺手咧？你係可以不停咁樣發動佢新字戶嗰個第一個效果，就係話當有新字戶嘅 unit 落台嘅時候，射3度咧，咁係好值得懷疑嘅，係啦。咁而佢拎嗰個效果，其實令到所有 unit 都係新字戶嘅呢個效果咧，究竟喺副 deck 度有冇用咧？亦都係好值得懷疑嘅。你既然你都會落新字戶呢部機啦，你應該理應你嘅 deck 入邊嘅大部分 unit 都係新字戶嘅 unit 嚟嘅。咁有冇咁嘅需要去拎咧？係咪？可能其實根本我落新字戶都好，我未必會落 Furonto 呢個機師，係啊。咁啊係。但係你唔落個人會好廢喎。唔落個人會好廢，點解咧？嗱，我補充少少啦。根據第269條 FAQ 咧，唔係新字戶嘅機，只要部新字戶拎到喺部另一部手牌，另一部當高達拍落場嗰刻，就已經同時經埋新字戶嗰個 trade 㗎啦。係啊，冇錯啊，係啊。係啊，咁所以冇得唔拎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拎得弗朗托，咁你係咪你副 deck 都會偏向於新字戶嗰邊咧？咁我估呢個就七仔頭先想帶出嗰樣嘢啦。咁但係佢係一句咁講佢，但係因為弗朗托都可以拉字戶嗰邊啊嘛。係。咁雖則係啊。但係你落得佢都屬於一副 control deck 啦，係咪？唔係應該咁講，佢你唔拎你98就齋出嚟，跟住丟人3度，
完啦件事。咁啊，你打又冇得打，你又冇制壓。但係佢個效果可以 stack 喎。係嘅，呢度 stat 滿足效果嚟嘅，但係簡單嚟講咧，即係你要第10 turn 你先可以不斷發動咯。咁但係又係嗰個問題啦，紅 deck 主要 command 為主咯。我哋數下，你話紅 deck，我哋50張牌啊，我哋睇下有幾多位去擺機啊。你50張牌，我哋首先俾4張格鬥戰同埋4張戰技霸咗啦。跟住就有咁好啦，跟住你冇啦，一半以上啦。係啦，跟住你又會再擺3至4張 Ace 啦，嗰度12張，即係你先天咧，你個位就只係得翻38，咁你要擺10個人落去，咁咪得翻20幾，咁其實跑幾多機咧？4個 base 咁解係咪？基本係啦，跟住就有4個 base 啦，4到6個 base 啦，有啲人會落6個係咪？係啦，咁其實你可能即係擺到20張卡左右嘅啫喎，其實咁去到第9 turn 其實剩翻幾多張卡咧？咁呢個係一個疑問嚟嘅。咁仲要講緊係你未俾人打死喎。呢個更加係啦。咁而家個 meta 都係咁嘅。你例如紅白咁樣，例如紅白或者紅紫咁樣啦，其實你個 early game 都好多時都係靠嗰4張格鬥戰或者4張戰技去頂住前面個頭嘅。咁其實都頂到嘅，其實都頂到嘅。唔係頂唔住嘅喎，嗰啲男子未必打得入嘅喎。即係神裝就Argo神裝係擋唔住嘅，呢個就我諗大家都知㗎啦。咁當年68都擋唔住神裝連戰爭嘅。係。咁你即使唔係神裝都好，你應該點講咧？你而家嗰12張卡其實已經可以頂得住男子嘅話，咁其實你個 early game 理應你就唔需要擔心嘅。你嘅中後，你純粹要諗中後期究竟你要點打嘅啫。咁而家有人就會落集高達啦，去頂住中間個位啦，5 course 嗰個位啦，跟住或者係甚至係薩蒂利馬利坦啦，去頂住5 level 嗰個位啦。有啲咁樣嘅 deck 嘅。咁呢部機要去到9 level 嘅話，你到時有冇命出咧？出到佢又可以行到幾多次效果咧？當然第九 level 擺低佢，第10 level 擺低第2隻，即刻佢就已經落台拍2個3度。理應大部分嘢都會 control 得住嘅。如果嗰一秒唔死嘅話，講緊嗰一秒唔死嘅話，理應你都好難冇嘢食咗6度都未死嘅。你有機會 control deck 嘅對翻另外一啲藍白 control deck，你有機會會捱到佢嗰個位咯。係啊，但係如果佢印埋制壓喺度嘅話，就可能勁啲。佢就特登唔敢做咯，我就覺得係啊。印埋制壓就黐咗線喎。咁而家就好多人都喺度比較，究竟呢部好啲啊，定係支跨數啲嘅？咁我就會覺得其實各有各好嘅。我唔敢講話支跨一定好得過呢部，係啊。咁要睇下真係未來副 deck 係點樣砌啦。但係佢絕一定係一張呢一 set 嘅大獎，一定係呢一 set 嘅大獎，應該冇一張比佢更好㗎啦。呢一 set 即係唔係話呢一 set 啲卡廢啊，純粹係佢都真係依然係好勁嘅。咁佢即使唔係呢一 set 度發揮，或者唔喺而家呢個 meta 嚟緊嘅呢3個月呢個 meta 度發揮都好，有機會喺嚟緊呢半年嘅 meta 入邊會癲嘅，係啊。咁我哋係好值得留意啊呢一張卡。係，仲有冇補充？暫時記住先。冇啦。好，下一張。咁就呢一 set 嘅 Kilios 啦，就係新CB 唔知點解走咗嚟紅色啦。咁啊，第一張 LR 就佢好想製造一副紅色嘅 CB deck 係啦。咁我哋之前嗰2集都有講過㗎啦，紅綠 CB deck 未來會出現，點解咧？就係因為呢一張卡係啦。咁佢係一張4 level 3 cost 出嘅14啦，咁佢有先攻嘅係啦。
咁而佢拎咧就拎哈利路亞啦，同埋阿利路亞啦，係咪？即係好難讀啊！我覺得哈利路亞同阿利路亞嘅，即係都係同一個人啦，都係超兵啦，係啦。咁佢嘅效果就係若果拎到呢兩條友嘅話咧，是但一個都好啦，拎到嘅話咧，咁呢一部機就會根據你每一部橫置咗嘅 CB 嘅 unit， 即係天人嘅 unit 咧，就每一部會加2攻。咁若果我簡單講就係哈利路亞嚟緊新紅色出咗隻新嘅啦，咁佢隻2-1啦，咁就會坐落去嘅話咧就會變咗做3-5。咁當佢攻擊嘅時候咧，再加2攻咧就會變咗5-5啦，係啦。若果一部你只係得一部 Kyrios 攻擊嘅話，就會變咗5-5啦。而呢個5-5係先攻嚟嘅，係啊。咁如果你另外仲有其他 CB 嘅 unit，佢就有機會變咗7攻、9攻、11攻，都唔出奇嘅，係啊。咁又係4 level 決定嗰條世界線究竟係點樣啦？你究竟係會落紅色嘅高達啦 RX78 啦，綠色嘅 Dynamis 啦，定係紅色嘅 Kyrios 咧？係啦，咁係一部唔錯嘅機體嚟嘅，但係缺點亦都好明顯，就係14想點啊？大佬4 level 擺低部14我拎唔到會死嘅，係好大好大嘅缺陷嚟嘅。呢一部機係話俾你知，即使我擺唔到哈利路亞或者阿利路亞落去都好，我拎唔到都好，我都必定要坐個 pilot 落去加2攻，起碼要咁樣樣。若果唔係呢部機係冇可能生存到啊！14係冇可能生存到嘅，起碼都要3字頭，係啦。咁full deck 係有問題嘅，呢一刻係有問題嘅。所以其實都好需要落翻綠色嘅，例如戰術預報員啦，黃小姐啦，嗰啲要去揾 pilot 嘅卡啦，係啊，你嗰種嘅卡配合翻呢一部 Kyrios 咯。好，有冇補充？冇啦，冇就下一張。呢一 set 嘅集高達係啦。咁就5 level 4 cost 出嘅44啦，咁就集高達當然係拎哈薩維啦，同埋 Malfatti 嘅機啦，係啦。咁呢部集高達都補充翻之前嘅集高達嘅其中一個缺點就係冇辦法抽牌，完全冇辦法抽牌。咁佢嘅效果就係、當佢落台嘅時候，揀自己一部 Malfatti 嘅機，係啦。咁若果咧嗰部 Malfatti 嘅機咧有辦法用戰鬥傷害打爆對面嘅機體嘅話咧，而你又少過3張，而你又只係得3張或以下嘅手牌嘅話咧，你就抽一張卡，係啦。咁係其中一張紅色叫做幫你抽到牌嘅嘢啦。雖然佢有 condition，係啊。咁同埋佢記得佢一定係要用戰鬥傷害嘅，係啊。咁若果喺集高達呢副 deck 嚟講有哈薩維，佢專門打啲受咗傷嘅機嘅話咧，咁係好有可能係。即係都相信幾容易抽到卡啦。咁同埋佢係講緊係揀一部機嘅，你可以揀你而家呢部新嘅集高達一擺落台坐個哈薩維落去撞死佢哋部機又得，或者係你揀原本已經喺台面嘅 Malfatti 嘅機都得，咁都幾容易抽到牌嘅，我覺得係一部唔錯，係一張唔錯嘅卡嚟嘅。係有補充？冇就係有抽牌勁㗎啦。係啊，有抽牌係勁，我同意。紅色個問題就係而家紅大部分紅色嘅問題都補唔到手牌啊嘛。咁雖然我覺得 Marty 都係渣嘅，咁但係補到手牌都係即係喺紅色入邊都叫有啲作為啦。好，記住咧，大家。下一個係呢個係座天使1號，係啊，即係阿大哥。三兄妹入邊嘅大哥。係三兄妹阿大哥嗰部機，咁就6 level 出。6 level 4 cost 出部52啦，其實我都唔好想講，我讀到52呢個位已經。好，咁佢嘅效果就係、當佢落台嘅時候，咁你就可以揀1至到2部其他動值嘅天人嘅機體 CB 嘅 unit 啦，咁然後咧瞓低佢。若果你做到嘅話，或者你選擇咁樣做嘅話咧，咁你就可以揀你就可以對對手嘅所有6 level 或以下嘅 unit 咧，就射 X 咁多度 ，X 就等於你瞓低幾多部 unit，係啊。
咁係 AOE 嚟嘅。咁你若果瞓低到2步嘅話，咁其實做到個全台2度啦。你可以咁樣理解啦。6 level 或以下嘅機體，敵方機體全台2度啦。咁但係部機係52咧，未免就太細部啦。咁同埋咧，佢話要橫置嘅 CB unit 咧，竟然嗰2部唔俾揀呢部座天使1號，唔俾揀自己，係啊。所以你最少會有3部機喺台先行得呢個 ability。咁就未免太蚊啦，係啊。咁而佢拎咧就拎係 Trinity 嘅，即係拎翻嗰3兄妹啦，3兄妹都係 Trinity 啦。有兩個都跛跛地嘅，得一個好少少嘅啫，係啦。咁係咯。咁我覺得呢張卡你都唔會見到噶啦。好，有冇補充？冇啦，因為佢對面用翻一樣嘅方法對付你都得啊嘛。點樣用翻？係你攞翻佢去射爆係嘛？係啊，我攞翻自己去射爆你咯。我覺得6 level 太貴啊！呢部機實在係，仲要係2字尾喎，真係太離譜啦！我覺得。即係講咁耐咧，我發覺呢個 game 背後設計嗰班人咧，經常係對一啲對原作有愛、想砌某啲勢力啊、小隊嗰啲人咧，好唔友善嘅。佢對啲單巨人就係咁啦。我覺得佢對啲壞人有偏見。即係啲敵軍有敵機，即係唔係主角嗰邊嘅反派，係啊，啲反派有偏見，全部嗰啲我哋講緊廢嗰啲咧，都係反派嚟嘅。係咯。嗱，座天使係咁啦，係咪？嗰啲咩號角啦，係咪？嗰啲咩超大角群啦，即係，唉，算啦。但係喺Double O 世界裏面，明明天人先至反派嚟噶嘛。呢個觀點與角度。天人係恐怖分子，係啦，即係佢嘅，即係好似 Seed 咁樣，嗰班恐怖分子係主角嚟嘅，咁佢就係好人嗰邊啦，叫做。係咪？希望將再出多幾張，等呢3兄妹可以有出下場。好，下個。難啲咯，下個。好，Trans3嘅 Kilios 啊，係啦，咁呢個亦都係佢推動呢副 Kilios deck 嘅其中一個。即係一張卡啦，咁佢係一部6 level 5 cost 嘅一部5/4啦，咁同樣啊都係拎 Alleluia 同 Hallelujah 啦，嗰兩個都係其實同一個人嚟嘅，係啦，咁佢嘅效果有啲複雜嘅，係啦，就係假若啦，你台面咧有個紅色嘅超兵，嗱講個名額係台面有啊，唔一定要坐落呢部機度啊。若果你有個紅色嘅超兵喺台面嘅話咧，呢一部機咧就會有先攻，係啦。若果咧你台面有個綠色嘅超兵喺度嘅話咧，呢部機咧就會有突破3嘅。咁即係簡單嚟講，首先你個 Hallelujah 或者 Alleluia 咧就唔一定要坐喺呢部 Trans3 Kilios 上面啦，你可以坐其他任何一部機，坐渣古都冇問題。只要佢喺台嘅話，佢就會有得計㗎啦。咁若果你齊晒2個 pilot 嘅話咧，你就可以有佢就係一部6 level 5 cost 出一部5/4先攻同埋突破3，係啦。咁理應咧呢部機咧開到上面嗰一行，即係開到先攻，其實就已經贏㗎啦。咁但係呢部機若果開唔到嘅話咧，就同張白紙冇分別嘅。你如果冇 pilot 嘅話，你就會死嘅。咁所以亦都如我之前講數 Kilios 嗰張卡一樣啦。若果你副 deck 冇辦法揾 pilot 嘅話，嗰副 deck 唔成 deck 嚟，係啦。咁同埋呢個現時咧呢個世界嘅超兵咧得3張卡係超兵嘅啫。Soma Belis 係白色嘅，係啊，綠色嘅係 Alleluia， 紅色係 Hallelujah， 係啊。咁所以即係其實都佢講緊嘅紅綠色超兵就係 Hallelujah 或者 Alleluia， 冇第其他選擇㗎啦。咁如果你話喂，咁我會唔會未來會有第3個融合咗嘅超兵咧？咁樣紅綠色咧？咁唔敢講啊，唔知會唔會有？咁可能有嘅，唔會咁快有咯。係啊，你即係其實有一啲都唔出奇，係啊。但係我覺得嗰張會係 command pilot 咯，到時係。或者你咩咯？入咗天人嘅 Mali 或者索馬比利斯都得㗎。都有機會嘅，係啊。佢要再出另外一張。咁睇下佢點啦，係啦。咁現時呢副係一副 deck 嚟嘅，咁但係咪一副頂流嘅 deck 咧？唔
敢講，係啊，我覺得搞唔掂，係啊，有啲慢。同埋你一定要有人先玩到啊嘛，你冇人搞唔掂。即係都係點多啦。係啊，點多咯，你冇人佢廢紙咯，係白紙咯，仲要一定係嗰兩個咯，係啊。好。下一隻Xia 係啦，32出席21 Xia， 咁Xia就淨係拎剎那啦。咁呢一張就好後期先公佈嘅呢一張卡。我哋以為哎呀 Dynamite 出咗紅色都已經夠神奇嘅啦 ，Xia 都要出張紅色嘅，我都唔知點解。因為撐衫啩。但係呢張又唔係撐衫。呢張唔係撐衫啊！呢張係啊。色勢力嗰隻。係咯。唉，真係唔知佢。好。咁佢嘅效果就係當佢 deploy 咧，即係當佢落台嘅時候咧，若果有兩隻敵機喺台面嘅話咧，就可以揀對手一部 level 2或以下嘅機體射佢兩度嘅。咁就專門要嚟打稿啦，佢好明顯就係。咁32出21咧，未免太細隻啦啩。33我都嫌佢細啦，22我都覺得有啲窄，仲要係21係啦。咁佢嘅效果咧，仲要係一張渣嘅潛入作戰嚟嘅，即係尼哥路，係尼哥路都冇話對手一定要有兩部機你先可以搞，係你要對手有兩部機，仲要仲要搞一部2 level 或以下嘅，都只係射兩部，你射死佢都唔過分啦，仲要只係射兩度，唉！呢隻本身就易死嘅。即係專攞嚟蝦啲21、22嘅啫。係，咁但係佢好無奈地咧。我相信啦嚇，啱啱我講嗰副 Kilios 嗰副紅綠嗰副 Kilios 嘅 deck 咧，你都係要落嘅呢張卡，係啊，因為佢係 CB， 你未必有更好嘅3 level 嘅 CB 做一個選擇，你唔會想落翻 starter 嗰隻 Kilios 嘅，我相信，係啊，嗰隻嗰隻可能太渣。呢隻都唔係勁㗎啦，但係都可能佢好過落另外嗰隻23，係啊咁咯。好，有冇補充？冇，下一個。係。咪撞到都唔緊要啦，有佢死。預咗啦。係。好呢個係 Angelo 嗰部機啊，係啊，又係一部。level 低過哥士嘅機，我想話後宮嗰個係大洗啊！真係大洗呢班友真係多1蚊㗎嘛，多個 level 咯，多個 level 多1蚊咯，係咯，係啊，係啊，咁所以佢未永遠4 level 嘅時候都出，唔會得咯，係啊，你只要貴，你 cost 貴個 level 你就永遠都出唔到㗎啦，係，即係你永遠都冇可能喺嗰個 level 出到㗎啦，除非你有方法。或者伏明托拉出嚟咯。係費朗托拉出嚟嘅，係啦。好，咁佢係一部4 level 6 cost 嘅44啦，Link Angelo 啦。咁佢嘅效果咧就係、若果你嘅墳場有8張或以上新自護嘅卡嘅話咧，咁呢張卡咧就會減4 cost 嘅。咁你減咗4 cost 之後咧，咁就係2 cost 嚇。咁佢嘅咁另外第二個效果咧就係、落台嘅時候咧，你可以揀對手一部機射佢1度。若果佢嗰部機咧係有 repair 嘅話咧 ，repair 幾多都唔緊要，就改為射3度，咁就叫嚟打 unicorn 啊，打高達啊嗰啲咁樣嘅嘢嘅。咁玩針對，即係打翻藍色啦，係。咁好首先第一，你要喺4 level 嘅時候，你個墳場要有8張新自護嘅卡，呢個機會率係幾微咧？係啊，嗱，呢個第一。好，第二，新自護係幫佢唔到嘅，新自護嗰部 MA 係幫佢唔到嘅，係啊。即使你拎咗費朗托之後，佢係話所有嘅機體都有新自護啊嘛。咁咧，佢係講緊墳場有新自護嘅卡咧，佢係唔會幫到墳場嘅卡加新自護呢個 tag 嘅。所以你唔可以就咁數8部 unit 就令到佢平咗嘅。即係當然你出得新自護就你已經夠 level 啦，係咪？但係但係你都唔會想俾6蚊出佢啊，係咪？咁竟然新自護幫佢唔到，咁但係咧費朗托咧
就話落台嘅時候咧，可以將手上面嘅一部4 level 嘅 unit 唔使俾 cost 放出嚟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免費買一送一咁樣掟佢落地啦。呢個係最優惠嘅方法去出呢部機，係啊，你要有費朗托，係啊，咁果然係啲小迷妹啊，跟大佬啊， fans 係啊，跟大佬一齊出，係啊，咁雖然係咁，呢部機都係廢嘅，都係唔會出嘅，都係唔會見到嘅，我覺得嚇。因為唔係，如果佢話每有一張新字戶減1 cost 嘅話，我覺得幾勁嘅。但係佢一定要要8張喎。好苛刻喎呢每有一張新字戶，佢而家有2張減1啊，其實係，仲要儲齊8先有得俾你減啊。係啊，咁若果你話可以你話即係我拆散佢嚟計，每2張減1 cost，咁我會唔會用咧？我覺得都已經好窄㗎啦，每2張減1 cost 喺墳場數。首先我好拉出嚟就得咯。首先我好難成副都係細新字戶嘅 deck 啦，係咪？我亦都新字戶嘅 deck 而家個普遍嚟講都係屬於一副 control deck 啦，都係會落啲大機啦，即係例如係新安州啊、字戶啊、卡碧尼啊咁樣，你先至即係出啲咁貴嘅機。你平嗰扎機全部都廢嘅，咁嗰啲渣古3啊，咩41啊，想點啊，大佬嗰啲？咁啊，你都唔會落，你唔會落21、22嗰啲嘢嚟去幫佢加速㗎咯。係啊，幫唔到㗎，係啊，咁所以呢張卡都唔使點傾㗎啦，都廢咗幾梗㗎啦。好，渣。好，下個。話口未完，新字戶係啊。好簡單啫，4-2出4-3，拎新字戶嘅機，basic unit 冇咩特別嘢好講嘅呢個，普通啦，係啊，正常啦。拎新字戶咯。係正常唔會用啦，講完係。唔係用佢都好過用啱啱嗰部。係啊，冇錯，落佢好過落啱啱嗰部咩L 咩 L 哈馬咯，我就知佢係。玫瑰祖佬。玫瑰祖佬啊？係。Angel Zulu 係。好，下個。起碼你個 cost 吸引。好，呢部係座天使3號機，3妹嗰部係啦，5 level 2 cost 出部33，拎 Trinity 啦，3兄妹都坐得啦。咁佢個效果都幾特殊嘅，就係、當每一個 turn 一次啦，當你當呢部機咧，因為任何嘅效果而橫置，包括你自己又好，你敵方又好嘅效果，令到佢橫置嘅話咧，咁佢可以幫佢動翻直嘅。咁啊 once per turn 即係只有做一次啦。咁咧佢係其中一個唔驚阿寶嘅人嚟嘅。你有冇2個阿寶搞佢？你有冇2個阿寶推低佢？咁就得啦。不能被推倒的妹妹。你唔會啦，坐釘工之後佢落底啊！係即係咁講，即係咁講，係咁同埋你唔坐釘工，佢都行噶嘛呢條機。係啊。係啊。係啊。好咁，但係咧佢係一部5 level 嘅5 level 2 cost 嘅33咧，就比起一般嘅3 level 2 cost 出33咧，就貴未免太多啦，實在係。咁當然我知佢有效果，咁但係呢個效果值唔值貴成2個 level 咁多咧？即係例如佢可能係4 level 嘅話，我都有機會會考慮會用嘅。但係去到5 level 就真係實在太過貴啦。有啲理解唔到點解要咁樣設計。唔係你送多少少 test 或者送個 block 卡俾佢都好啊。加呢啲。我覺得應該要大隻少少咯。如果你真係要去5 level 嘅話，又係頭先所講啊，同對啲壞人有仇啊。歧視嗰啲。冇錯。所以呢個一定大仇㗎啦！佢殺咗 Louis 阿爸阿媽喎。哦。啲癲婆都係難搞。癲婆都係麻煩嘅。好，下個。G-Class 嘅重高達係啦，7 level 5 cost 出部45啦，係啦。咁拎咧就係拎2啊嘛，2號仔啊嘛 ，Do 啊2號仔啦，係啊。咁個效果亦都一定要拎嘅，一定要出2號仔嘅，係啦。咁啊，當佢拎緊嘅時候咧，每個 turn 每個回合可以做一次嘅。當你 damage 你嘅 read 應該我哋咁講。當你有強化人嘅機體造成傷害嘅時候咧，唔係，當你有強化人嘅
坐咗強化人嘅機體對對手個 shield 做到傷害嘅時候咧，可以揀對手一部5 AP 5攻擊力或以下嘅機體，然後射佢2度，係啦。咁咧同之前藍色嗰部即係正史嘅2 set 嘅嗰時候嘅重高達都係同嗰個類型嘅嘢㗎啦。打 base 打到對面嘅 shield 嘅時候咧，先至行效果嘅。咁係好雞肋嘅呢一部。首先太貴，第二佢一定要拎，而要拎一個廢嘅派來，本身部機亦冇其他效果，咁有愛都冇用嘅呢部機係。好，有冇補充？我講完啦。冇，下一個。好，新自護嘅新機，32出部23係啦，咁就冇拎嘅。咁但係佢嘅效果其實我覺得呢部機有機會用，係就係落台嘅時候咧就揀對手嘅 base，然後就射佢1度，係啦。咁咧佢只可以打 base 嘅，唔可以打 shield 嘅，即係你唔好諗住一落台就射佢個射佢個 shield 即刻扣佢1道血咁樣，咁就唔得嘅。但係你話可以射到 base 啦。咁射法太勁啦！如果直接射 shield，係嘅。一部咁嘅狙機未至於值得俾呢樣咁嘅嘢佢。係嘅，但係淨係射 base，射1度都冇話唔得嘅呢部機，係啦。咁但係佢蝕 stat 蝕得幾緊要下嘅。首先佢32應該要出43啦，係咪？即係冇功能就43啦。咁即係你用2個攻擊力換咗佢落台對個 base 射1度呢個效果。咁你話係咪完全唔值咧？我又覺得未必嘅，係啊。但係我哋亦都現時揾唔到一副新自護嘅速攻 deck，係啦，唔存在。咁可能要觀察下先啦，呢一隻嘢，係啊。呢一刻勁過羅森做路，係冇錯，勁過羅森，勁過嗰部，係下一個。好，呢部係新聯邦嘅機嚟嘅，3 level 啱 X 嗰邊。係冇錯，3 level 2 cost 出33啦。咁當佢攻擊嘅時候開嘅條機係，咁如果佢攻擊嗰部機咧係已經食咗傷害嘅話咧，咁呢部機咧就會有突破3嘅。好啦，咁我意思係點咧？即係話假若你對面有隻魔靈喺度，就嗰隻魔靈已經食咗一個傷害，跟住你攻擊佢嗰隻魔靈嘅話咧，咁你就會有突破3，咁你就可以夾硬踩死佢，然後就射3度落佢個本角嗰度啦，即係佢個 shield area 嗰度啦。咁咧呢一張卡咧，係有幾個唔同嘅情況嘅。第一就係、若果我對佢部機對佢部冇受過傷害嘅機攻擊，而佢揾咗部受咗傷嘅機嚟做 blocker 擋你嘅話咧，你都依然係會攞到突破3嘅。呢個第一個情況。第二個情況係你攻擊佢嘅時候，佢即使冇受傷，但係你喺個 action phase 嘅時候咧，揾方法射啲 damage 落去嘅話咧，你依然會有突破3嘅。係啦。咁咧，但係咧，若果你攻擊嘅時候，你揀一部受咗傷嘅機去攻擊，然之後佢揾隻滿血嘅 blocker 嚟擋你嘅話咧，你就唔會有突破3嘅。嗰突破3係唔會攞得到嘅。係啊，佢係計你最尾真係打傷害嗰下佢先計數嘅。咁咧，我覺得呢張卡咧，首先個 text 寫得好差先啦，即係要解咁，我啱啱解嗰堆嘢解咁多先講得清楚佢個 text 嗱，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即係咪同新聯邦有啲咩過唔去啊？壞人係咪真係慘啲嘅咧嚇？唔係啊，佢針對係所跟冧 X 嘅嘢㗎啦。係啊，大包圍。都係，即係你諗下自護嗰隻大魔，又係32出33，我簡簡單單突破2咪講完咯。點解仲要揀受傷唔受傷？諗咁 Q 多做乜嘢啫？搞咁多條件，你都係突破3，我乜嘢都唔使諗，我就已經突破2啦。搞咁多做咩咧？係啊。咁但係你話喂，咁佢係咪真係完全廢到唔用得啊？咁又唔係嘅。如果你真係咁硬頸要砌新聯邦嘅話，咁你都要落嘅。係新聯邦嚟講算唔錯㗎啦，呢部機。哇！咁做乜咁睇唔開啊？
我係睇唔開，我都砌緊。我好中意華沙高嘅，因為好有冇補充冇啊？下個好咁啊！呢個係座天使2號機係啦，咁就4-3出3-4啦。咁咧佢咧除咗係 Link Trinity 之外咧，佢話埋俾你知未來會俾阿里亞啲沙邪士搶嘅呢部機係阿里亞啲沙邪士都係 Link 嘅係啦。好咁啊，而佢個效果咧就係唔拎都冇效果㗎啦，一定要拎㗎啦，係啊。當佢拎嘅時候咧，可以揀對手一個 CB， 揀一部 CB 嘅機。喺呢個 turn 咧，你可以唔係應該話，你可以揀自己一部 CB 嘅機，揀一部天人嘅機。可呢個 turn 嗰部機可以對一個受咗傷嘅機體直接打佢，打直多都打直，打直都打得係啊。咁即係嗰啲咩阿斯蘭啊，嗰啲飛機 wing 啊，嗰啲咁嘅功能啦嚇。就係 lock on 咯。係 lock on 啊嗰啲咁嘅功能啦。但係佢係條件前設條件就係受咗 dam 嗰啲咯。係啦，其實佢個效果係同呢個哈薩維一樣嘅，係啦。但係佢就擺咗喺部機度，係啦。部機麻麻啦，只有個麻麻啦，唔係特別勁啦，係啊，亦都唔係特別渣啦。因為你要揀一部受咗傷嘅機，其實本身係比起你話我要揀一部3 level 5 level 嘅機，係呢件事比較難嘅。但係佢嘅好處就係你可以揀另外一部 CB 嘅機去做呢件事，係啊。咁但係都係麻麻㗎啦，都唔係特別勁嘅嘢嚟㗎。好，有冇補充？冇啊，下一個。冇啊，下個。好，紅色嘅 Dynamis 係啦。當時我見到嘅時候燥咗底，點解 Dynamis 都要出兩隻色我都唔好明。係啊 ，anyway 係啦，5 level 4 cost 出4-4啦，咁拎 lock on 啦，係啊，咁佢嘅效果咧就係、當你落台嘅時候咧，你可以直接瞓低呢一部 Dynamis。如果你咁做嘅話咧，就可以揀對手一部3 level 或以下嘅機體，直接射佢2度。咁我覺得呢部 Dynamis 咧係幾好嘅，係啦。首先佢落台嗰下你冇 lock on，佢都有效果，佢都係照做到。呢個第一，第二你其實 lock on 你未必需要坐落去嗰度，係啊。第三佢個效果可以揀，你可以唔開都冇所謂嘅。如果你有 lock on 夾硬衝落去打對面啲機嘅話咧，其實你係可以唔行佢落台嗰個 effect 嘅。係，因為係 U 味嘅呢件事係啊。咁5-4出部4-4落台射2度，我覺得有少少 drawback。一落台嘅時候要瞓低，我覺得係好唔錯㗎啦，已經係2度一啲都唔少。係啊，好。勁啊！唔怕補啊！唔怕補係啊！我自己瞓低唔使你推低我，我瞓低俾你睇。我覺得 OK 嘅，你其實佢嘅效果即係等於落場即刻攻擊咯。只不過呢個攻擊就係攻擊力好，即係得2度，就唔係佢原本嘅攻擊力。咁但係你唔會有 drawback 噶嘛，即係你打完人之後，你唔會俾人打翻轉頭嘛。咁所以都 OK 嘅其實。遠程射佢2下，唔使拎咁樣。係啊。有2度。係啊，即刻喐咯！即係而家成日話啲機拍落地唔可以即刻喐噶嘛，如果你唔拎嘅話，咁但係即係唔可以即刻對人哋造成任何傷害啦，叫做。咁佢呢個拍落去即刻喐，其實等於即刻攻擊咯。只不過攻擊係一個效果 effect 咁解咯。你變咗做個似係一個先制攻擊咯。係啊，但係調翻轉我呢張嘢，我情願唔拎喎。即係如果喺可以嘅狀況之下，當我咁珍貴嘅時候，唔拎啦，就咁拍咯。呢張我覺得未必需要拎。你有得揀好過冇得揀嘅，係咪？你有可能有啲好絕望嘅情況，哎呀唔拎我會死啊！咁咪拎咯。嗰啲冇計啦。咁嗰啲你後話啦。嗱，我一般，即係可以喺揀得嘅情況，即係5 level 你都冇咁快去到你個頭先講嗰個位嘅，即係就一 turn 嘅俾你。咁射緊一隻走先咯。好，下個。你好啊，肥仔德。冇有講，拜拜。係啊，我哋喺紫色嘅時候已經講過啦。肥仔德，你發生咩事啊？你係紅色嘅，點解？係啊，咁啊。堆份用。納多尼係嘛？因為要3-1出嘅3-1，
其實講完㗎啦，我唔想講啦已經，因為佢冇其他嘢啦已經，中間係吉㗎。空白一片呢度。係啊。佢個作用就係堆份用咯，冇啦。31即係呢個係一個新嘅 course 嚟嘅，不過31呢一件事啊係一個新嘅 course 嚟嘅。之前但係佢又係俾3個月一槍射死嗰啲嚟嘅咯。係啊，但係即係我即係我想講嘅係31呢一個 course 出咗部機之前係冇嘅，一嚟就32㗎啦，冇31嘅。你31你變成31嗰啲咧，全部都係好似積分咁樣。你話要我又要儲唔知幾多隻地球聯邦喺台面，咁我就可以揀咩 course 咁樣嚟嘅，係啊。咁啊31呢個 stat 所以都好新下。好就咁下個。拎埋都冇乜用呢拎乜鬼啊？算把啦，中間都冇字。唔好落啦，唔好落啦。啲。喂，其實印都唔好印啦。好漢堡拉比呢邊就係 G-Class 版。係啊 G-Class 版漢堡拉比53出係44，拎地球聯邦中間冇嘢。呢一隻有趣我真係講有趣我雖然我未諗到點解我要落隻咁樣嘅機，我真係有咩情況我要地球聯邦嘅 link， 但係我又唔想落部藍色嘅機，我又要揀部紅色嘅機咧。現時我未諗到嘅，係啊。但係若果有咁嘅情況嘅話咧，呢部咧落呢部咧不無道理嘅，係啊。但係我諗可能要等多2 set。睇下會唔會有機會先有機會用得，但係我覺得用得嘅機會率都好渺茫㗎，係啊。好有冇補充？冇下一個。力想頭先嘅重估帶一樣收埋咯。係有張廢紙咯，係多數都係咁樣，係啊。好嚟啦。好三妹啊嚟啦，釘工啊。即係釘工啊！係啊，41出係03，又係新 stat 嚟嘅，係啊，3字尾。唔錯啊，係咪？好，咁佢嘅效果就係喺 Active Main 咧，就幫你任何一部機咧都俾 support 2呢部機。咁佢呢個效果唔需要拎，唔使咩都唔使嘅，坐揸鼓都得嘅。變相嚟講，你有 support 2嘅話，其實等於幫部機積達變成。咁點解要咁做咧？係諗唔到嘅，諗唔到點解嘅。咁如果佢坐翻自己部機嘅話咧，就會變咗做36，然之後可以自己 support 自己。咁因為部座天使3號係若果因為效果而瞓低嘅話，會動翻直啊嘛。咁佢可以 support 完自己之後動翻直，然後打人都得，或者甚至係佢揀另外一部機連續 support 佢2次又得，或者揀2部機分開 support 2次啦，總之都得嘅，係啊。即係所以坐專用機都係不無道理，係啦。但係咁係咪勁咧？我覺得佢唔坐自己部機會好啲咯。我諗普遍嚟講，你就咁坐部機加三字囉柚，可能喺啲某啲速攻 deck 可能會用得着啩，我唔敢講。好，有冇補充？冇啊。咁我講多一樣咧，應該呢張卡係因為要出2畫，所以佢有一個派落嚟嘅。如果唔係應該係拍派落嚟嘅，因為要出2畫。係呢張係釘工卡。係因為釘工。佢想出就出㗎啦。係好下個。哈利路亞係啊，頭先講咗啦。呢一 set 佢Bandai 想大推嘅Kilios deck 嘅駕駛員啦。咁41出隻21超兵。係啦，咁佢嘅效果都幾唔錯嘅，係啦。咁就佢一定要拎啦，即係坐翻 Kilios 啦。咁喺你個 turn 嘅時候，若果佢坐緊呢一部機，打爆對手嘅用戰鬥傷害打爆對面嘅機體嘅話咧，咁就可以睇牌庫頂嗰張卡。若果咧佢係一張 CB 嘅卡，即係天人嘅卡啦，冇講話係機體啊、command 啊或者咩嘅，總之係 CB 嘅卡就得㗎啦。咁你就可以公開俾人哋睇，然後攞上手，係啦。
咁但係若果唔中嘅話咧，就唔使俾人睇嘅，直接攝翻直接攝落底就得㗎啦。好啦，簡單嚟講係理應啊，你成副 deck 都會落天人嘅卡㗎啦。咁所以理應係必定 draw 嘅呢張卡。4-1出2-1出個 pilot 正常常，坐部 Kilios， 啱啱頭先講4 level 嗰部14嗰部，咁你已經係一打人已經係5字頭先攻，大部分嘅機都會死，跟住打爆佢部機抽一張卡，非常之勁，係啊，做得到㗎，非常之好，唔錯。但係係會唔會條件太苛刻？條件苛刻在邊？因為我冇記錯 ，Marshall 好似咁錯都已經抽得㗎。咩話？ Marshall 要 link，Marshall 要 link。嗰條 link 呢個 link，但係 link 仲要打爆機㗎嘛。但係 Marshall 係落台嗰下㗎啫喎，佢每 turn 都做得㗎喎。哦，呢個每 turn 都做得。哦。佢每 turn 都 draw 㗎喎，佢每 turn 打爆你部機，每 turn 都 draw 㗎喎，唔同喎。係啊，即係你若留到佢9命嘅話，佢每 turn 嚼爆你一部機，每 turn 抽一張。有咩手段幫佢回啊？回血？佢先攻啊，唔扣血嘅打人。你啲博卡綁擋住就得㗎啦。係啊，係打完拉直幾好㗎呢咯，係幾勁咁樣。係啊，係幾好㗎呢個，係啊。咁但係我覺得成個配套嚟講咧，除咗啱啱呢一 set 出嘅嗰兩張紅色嘅 Kilios 咧，其餘嘅 Kilios 都不掂嘅，其餘嘅 Kilios 都有問題。有出過嘅咩？啊，係咯，有出過咩？唔係有嘅，你焗落㗎，佢渣你都要焗落㗎，都要落少少㗎，係啊。係。為咗令你能夠抽到 CD 嘅卡。係。咁同埋你而家有8個 Hallelujah 啊嘛，係啊，咁都應該有啲奇效嘅。好，下一個。2號妹，二妹啊，係啊，4-1出去2-1啦，聽落冇嘢係咪？但係佢嘅效果咧就係要當佢死嘅時候先發動嘅。佢死嘅時候咧，可以揀一部敵機，嗰部機咧要冇食過傷害嘅，然後射佢一刀。呢啲咒怨嗰啲嚟喎。喂，點解你一定要？但係你都只係死嗰時先一刀。喂，你死仲要咗 damage 受到嘅喎。你死咗死一度就算啦，點解一定要揀部冇受過傷害嘅機啊？我冇受過。臨死都要刮花你嘅車。係咯，你架靚車刮翻佢先，揩翻佢先咁樣喎，而家係。哇！真係仆街嚟嘅。贏你唔到，我都要直揩花你，就係呢種心態。哇！係真係唔得，所以我頭先我點解話嗰部重高特費得咁緊要就咁解，即係做乜嘢？都係建基於佢嘅費。因為佢又要拎。係咯。唉，出嗰隻啦，出嗰隻再諗下啦。好，有補充，冇下個。好，阿二少，阿二少。呢個係唯一第一個死嘅三兄妹，第一個死嗰個。最早領便當嗰個。係啊，4-1出係2-1，係啦。咁佢嘅效果咧就係當佢拎嘅時候咧，就可以揀一部受咗傷嘅機體對佢打一度，打一個受咗傷嘅人再射到佢一度。呢個冇想象中咁廢嘅呢隻，係啊，但係佢嗰班。即係佢坐得嗰3部機未免太廢，即係嗰3部座天使1、2、3部機，呢條友還好嘅，我覺得係咁希望佢未來有部新嘅機廠啦。GN 啱咯。GN Arms 啊，都 GN Arms 公廁嚟㗎嘛。都得嘅，係啊，我發覺係唯一一部 GN Arms 係公廁啫嘛，其他都冇公廁嘅 ，CB 嗰啲全部都。唔俾人坐嘅，全部專用機嘅，神奇。好，有冇補充？冇下個。冇。好，呢一 set 嘅戰技向上啊，應該都係20蚊卡，20蚊張嘅呢張卡嚟緊會。係啦，咁係5 level 出3 cost 嘅 command 啦，咁係 main 同埋 action 都得嘅。揀對手一部6 level 或以下嘅機，直接射4度，簡單直接暴力，係啦，出咗呢張卡之後，咁我諗大家都可以諗下，係究竟用佢啊，定係用戰技向上啊，定係用 A 士？係啊。小朋友先至做選擇嘅啫。
小朋友做選擇16張未免太多啦，唔做選擇。如果你全部落晒，真係全都要啊！16張未免太多。呢張唔會落4嘅。呢張未必落4。係啊，呢張卡有個缺陷。首先第一，佢冇 burst。頭先我哋講嘅格鬥戰、Ace 同埋戰技向上都有 burst 嘅，呢張冇嘅，係啦，呢個係佢嘅缺陷。咁但係佢打到4度咁多，4度係一個咩概念啊 ？A 西成部爆炸，成6 level 喎，同埋佢係打緊密沙龍成部爆炸，係密沙龍直接射爆佢，好誇張啊！其實呢件事可以係啊，咁但係缺陷亦都多啦。首先你去到5 level 先做得啦，5 level 可能領嘅嘢啦已經。第二就係佢啱啱講嘅冇 burst 呢個問題啦。咁你守阿稿會守唔住啦，係啊。咁但係我相信都係會炒到20零蚊張嘅呢張卡，係啊。好。可以落2張嘅，可以落2張嘅。有乜陰咯？我諗我第一個禮拜會落4張試下，睇下咩情況。4張好似太肥，我覺得。全你始終係5 level 啊嘛。咁你一開始真係嗱，你戰技我4張卡咗喺手，我仲可以慢慢搣啦。咁你呢張嘢你卡咗4張喺手，咁點咧？呢個我諗卡喺手嘅機會率好微嘅。唔係你5-3喎。嘛？唔係啊，你5-3啊！我意思係，咪即係戰技嘅問題就後期用唔到啦，你淨係要掉啦。但係我意思即係如果即係前期用唔到啊，我都玩過一輪掂賽，試用紅藍啦，即係卡4張戰技喺手常見㗎啦，呢啲就。咁如果真係卡4張呢張喺手咁點咧？咁樣咁所以基於呢個問題咧，我未必會落4，可能落2咯。我落4，我就因為可能 replace 咗戰技個位。都得嘅，但係個風險大咯。我覺得應該係 replace Ace 奮戰個位。我覺得反而 replace Ace 好啲喎。Ace 又唔同喎。Ace 就可以飛啫嘛，但係呢個可以呢個有條件直接射死一部 A 西啊嘛。係佢拍出嚟嗰下，假設你真係留翻3 course 咁就嗰下即刻拜拜咁樣咯。Ace 嘅情況就係佢只要食個傷害你就射得啊嘛，所以你係可以攞嚟射一啲高 level 嘅嘢，例如 G-Class， 例如係 D.O， 例如係 whatever 嗰扎大佬級嘅嘢啦。新字戶號啦，嚟緊會有新字戶啦，係啊。咁我覺得 Ace 要嚟打 control 類大機係必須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要打 Argo， 咁當然係戰技好啲啦。但係若果我呢一張卡就係要嚟打 mid range deck 嘅，即係講緊可能我副 deck 唔係一堆21出22，可能係偏重於3 level 4 level 開始嗰扎咁嘅 tempo deck， 呢張會好啲咯。咁所以都好睇個 meta 究竟你係點樣樣嘅，即係例如呢一張卡，若果你打 Kilios 嗰啲 deck 咪好勁。Kilios 嗰啲 deck 講緊係4 level 嘛，先開始湧啲嘢出嚟，5、6 level stabilize 個波8、9 level 打爆你啊嘛，即係個 concept 係咁樣，係。咁但係你 Argo 嗰啲係應該係第一 turn 冇，第二 turn 2隻，第三 turn 3隻，第四 turn 4隻咁樣啊嘛。咁你等呢啲你梗係死咗啦，等5 level 梗係死咗啦，係啦，咁咯。好。係。Cyborg 用嘅 deck 咯，Cyborg 用嘅卡咯。Cyborg 就肯定會啦，係啊 Cyborg 你肯定就係，如果你真係打即係嚟緊未來嘅 BOV 嘅比賽係啊，未來 BOV 嘅比賽啦，咁你好有機會紅色嘅 Cyborg 有4張呢啲，即係可能佢即係又係睇下到時你幾多個戰技，幾多個格鬥戰，幾多個 Ace，咁可能呢16張牌就喺個 Cyborg 同埋正 deck 嗰度加埋16張，睇下你到時之後點執出嚟。睇打唔同嘅 matchup 咯。好，下個黃流美，呢個係咩資助者係嘛？張卡叫做出資者係嘛？好，6 level 3 course 嘅一個 command 啦。咁佢係 main 或者 action 都得嘅。
好簡單嘅啫，放個 EX Base 落台，直接放台。咁係呢一個高達嘅加血嘅牌，亦都係唯一一張加血嘅牌，仲要係Action Phase 可以加到血嘅牌。好勁嘅其實我覺得，但係咧你又係唔落得多嘅，一張起兩張紙嗰啲卡嚟。 63啊嘛，第一就係63啦，係啦，咁佢亦都個變化亦都可以好大嘅。一般嚟講個戰場，當我要去做攻擊嘅時候啦，咁我若果對面有個 base 喺度，咁我梗係盡量揾啲揼揼冚，例如佢有個6血嘅 base，我揾6攻擊力嘅嘢夾硬撞爆佢，咁就完啦，係咪？咁但係若果我望到對面望空冇 base 嘅情況下，我就係望住個 shield 嘅話，可能揾啲一字頭嘅嘢毆佢啊，二字頭嘅嘢毆佢啊咁樣。咁其實到時出呢張黃流尾嘅話咧，就有機會其實唔係淨係賺咗一個 EX Base 咁簡單，有機會係賺到2個 attack 嘅，隨時係俾3 cost 賺2個 attack， 咁其實都幾唔錯嘅。呢個第一係啦，第二就係我哋又講翻頭先部 Freedom 啊，我哋上一集講過嘅白色嘅嗰部 Freedom 啦，咁佢就係話若果我有 base 喺度嘅話，部 Freedom 會有壓制啊嘛。咁我就可以衝過去對手嗰度，跟住如果對手唔用 blocker 擋我嘅話，咁佢諗住，就咁你又冇 base 喺度係嘛？你個壓制又要有 base 先至可以開到個壓制，唔擋你啦，食你啦咁樣，咁你就俾3蚊就飛個 base 出嚟，即刻就撳佢2錘，係可以咁做嘅，係啊，咁都有唔同嘅戰略效果啦，呢一張係啊。咁我覺得係一張唔錯嘅卡嚟嘅。好，有冇補充？好啊，不過佢畫嗰支飲管又覺得樣衰，好衰咯。係咯，好似唔知響先達定好景嗰啲鋪頭見到嗰啲，即係個頭又圓圓地啦，係咪？一碌咁樣啦。係嗰啲有開關係咪？即係未來科技嘢唔係好識啊，睇下張。即係黃流尾話晒出嗰個禮拜都本子王嚟嘅。係啊，所以佢呢張卡係完全呼應翻當年啦。都係嗰張，咪就係第一集嗰件旗袍咯。好，下一個Trinity 呢張卡係其實係大哥嘅 command 派落嚟嘅，係啊，助天使1號機啊大哥。咁啊4咧好1 cost 出嘅11啦，即係點解大哥係11咧？大哥唔係勁啲嘅咩？二哥勁啲嘅咩？而家係嚇，我都唔好明。係啊，好，咁佢嘅效果就係Ming 啦或者 Action 啦，咁可以揀1至到3部你嘅天人嘅機體啦，咁跟住佢哋都各自加2 AP 嘅，各自加2攻嘅。以一張加即係以一張種族嘅加 AP 嘅卡嚟講，呢一張係超累拔萃嘅，可以揀3部。一般嚟講咧，就只係揀，若果你有民兵團嘅話，我就揀一部民兵團嘅機，你嗰部加2 AP 啦。Malfatti 啊，係啊，只一部 Malfatti 嘅機加 AP 啦，佢可以最多揀3部。真係食正3兄妹一齊嘅。係啊，就比較出類拔萃。幾勁嘅，幾勁嘅。你搭 Helios 速有先制攻擊嘅。但係而家紅色嘅天人唔係太好嘛，即係張卡好好，又係嗰個問題。張卡嘅效果好勁，但係俾佢加嗰堆咧就老尷咁樣咯。唔係張卡只係呢個類別嘅嘢特別勁啫，但係呢個類別嘅卡係冇落過 deck 噶嘛，係冇見過噶嘛，唔需要，唔需要。係啊，即係咁講啊。紅色嘅 deck 係咪勁？紅色嘅天人係咪勁咧？紅色嗰副 Kilios 係要試嘅，紅綠 Kilios 係要試嘅。咁未必需要呢張卡，其實你應該冇位。係，你應該冇位。好，下一個。呢個係唔知邊個。漢布拉比嗰條大白仔。爭漢布拉比嗰條友啊！即係幫係啊，嗰阿二妹拉鏈嗰個。出場秒即刻
出場要即刻俾阿胡蘇佬 KO 嗰條。係哦，唔認得佢喎，疏啊！好4-1出即1-1咁啊駕駛員啦嚇，Pilot Command 啦嚇，咁佢嘅效果咧就係、對全部 level 2或以下嘅 unit 咧都打一道得傷害 LE 嚟嘅呢一張卡，係啦，咁就啲人就攞嚟同 Orange Attack 去比較嘅，咁究竟 Orange Attack 好啲啊，定係佢好啲咧？Orange Attack 係喂話晒 Orange Attack 都4-2喎，要兩 cost 出喎。佢一 cost 啫喎，但係其實你個重點你都係打嗰扎2啫咁樣，咁呢張會唔會好做咧？篤近嘅，係咯，篤近咯，咁會唔會好咧？咁樣我自己覺得呢一張卡係嘥博嚟嘅，打 BO3嘅時候你會有機會有擺兩張喺入邊，咁同埋佢個位咧其實同尼哥路個位咧就爭位嘅。咁究竟我寧願落尼哥路射2度對一部 level 2以下，即係2 AP 以下嘅嘢射2度啊？定係要對全部 level 2嘅嘢射 AOE 1度咧？咁樣，咁你 A 得1你嗰路度，勁啲。你 A 得1度嘅話，其實係冇乜意思嘅喎，你要出2張嘅喎。有邊個會落飛機啊？你撲翼機都射唔死啊！黐線，撲翼機都1-2啊！嚟㗎，係啊，撲翼機都1-2啦，係咪？即係所以你一出嘅話，其實你要出兩張，你先至會做到一個清台嘅效果。咁其實佢同呢個 Orange Attack 嗰個面對嗰個問題一樣，射1度唔夠。咁理應嘅尼哥路好少少嘅呢一刻，但係佢唔係一張完全冇用嘅機，即係嘅卡，佢唔係一張完全冇用嘅卡咯。好，有冇補充？下一個。好，呢架係 Trinity 嗰架船啊，3為一體船。好，4-1出個05嘅 base 啦，咁 base 基本嘅嘢佢都有啦。burst 啦，可以出呢張卡啦。落台嘅時候抽個燒上手啦。好啦，咁佢嘅效果咧就係、首先要俾1蚊啦。俾1蚊嘅話，白色嘅turn 呢嘅2枚就着㗎啦，呢一個。好，咁 active main 啊，即係你嘅 main phase，每一個 turn 只可以做一次。瞓低一部你自己嘅天人嘅機體 CB 嘅機體啊，咁然後揀對手一部 level 5以下嘅機，射佢1度，仲要俾錢。即係你要瞓低自己一部機，仲要有 level 限制，仲要俾錢，都只係射1度，搞錯啊大佬！即係佢又唔好落啫。即係好渣咯，我覺得唔俾你如要我瞓低果純粹要部機，俾錢即係唔使俾錢都不為過啊！咪可以咩咯？點講啊？可以用武力介入都叫做。算啦，嗱，我覺得係咁嘅，你一係要我俾錢，一係就要我瞓低部機，係咪？你又唔好又要俾又要瞓，唉，苛刻得滯。係一係射多啲，唔好射1度。你射不過射2度太勁嘅，好下一個。呢個係 clan 即係重高達嗰個色仔啊，偷到重高達嗰個色仔啊，冷氣啊，部冷氣係啦，1 level 1 cost 出04嘅 base，係啦，咁都1 level 嘅 base 都預咗係4字尾㗎啦，係咪？好啦，佢係一個正常嘅 base 有嘅嘢佢都有嘅，burst 出嚟可以 deploy 佢啦，當佢落台嘅時候就抽個燒上手啦。好啦，咁當呢個 base 食戰鬥傷害嘅時候咧，咁咧若果嗰部機係3 AP 或以下嘅話咧，就還拖射翻嗰部機1度嘅。咁咧我覺得啊，唔好玩啦，我落個6血嘅 base 算啦。你還拖1度做乜嘢啊？我後面嗰度點補啊？同埋呢個 base 得4血咋，係啊，我唔會需要我第一 turn 擺到個 base 啦，係咪啊？我諗唔到點解我要，即係呢個效果其實就要嚟打 aggro 嘅，理應佢想要嚟打 aggro 嘅，但係實質就係
如果我要嚟打 aggro，我有個 EX base 一開始有個 EX base 喺度，嗰、個都3血啦。點我要落個4血嘅 base 咧？咁我咪變相少咗血，冇意思㗎。你高少少 level 其實冇所謂㗎。你俾多少少血我，例如俾翻5血我，3 level 其實冇所謂嘅喎。咁同埋佢只要呢個 base 越少血嘅話，佢個效果發動嘅機會率就越少。佢個效果係還拖啊嘛，你啲我都要夠血先得㗎。你啲2122，你啲2122打2下已經完咗啦，你。係啊，咁佢同埋2122各自食一度做乜嘢啫？佢又唔死，拗痕，即係刮花佢做咩啫？又係刮花架車嘅問題。廢嗰隻字，同埋廢嗰隻字有同埋二嘅，同埋呢個世界上有3243噶嘛。係啊，係啊，係我攞個3字頭會受傷啊，咁我攞個4嘅打你咯。哇咁犀利啊！打完會反擊一度啊，我就等你反擊嘅機會都冇，一嘢收你皮。唔係佢話受傷害嗰下就咩啦嘛，就會還嘅，必發嘅。就算死咁但係必發得嚟你第一度咧，咁就冇意思嘅。即係你本身我估佢嘅諗法就係我可以捱到2拳俾對面2釘咁樣，但係佢忘記咗呢個世界上有隻嘢叫李哲爾。我打完你我都係食翻一釘嘅啫，就係咁咯。我做一個簡單嘅比較就係G-Class 嗰隻係 GD02，咁有個收字嘅避難鎖，咁係一個31705嘅 base 嚟嘅。佢嘅效果就係當呢個 base 爆炸嘅時候咧，就可以揀對面嘅一部機體射佢一度。咁嗰個 base 都好過呢一個。首先我射嗰一度，我有得揀究竟射邊度先，係咪？我唔使夾硬揩花佢架車。係嘛？你有機會真係拖到隻一齊我有機會真係揾到條友去攬，但係其實即係你對手同時亦都會見到啲咁嘅 base 喺度，其實佢都會 play around 呢啲咁嘅 base，係嘛？我本身我部機都花咗啦，我衝埋嚟打爆你，我會死嘅。其實我咪揾第二部機打你。其實冇需要，我唔急於一時計數計翻轉頭。係啊，冇需要。個主動權唔喺你度啊！係啊，即係成日講個主動權唔喺你度啊，係人哋打你，你先還拖啊嘛。即係主動權喺你度啦。咁主動喺你權度嘅話，咁唔會係勁咯。唔用得啊！我真係講。垃圾以為搞 get 好過癮啊！冷氣機啊，冇人驚你啊！冇啦，最後呢張啦。冇啦。冇啦。最後都係為大家帶嚟一個慘痛嘅回憶。唉，真係。即係搞 get 卡啦，呢個係整個總結啦，我哋小總結啦。Kilios 嗰 set 嘢有機會玩得到啦，咁但係應該都係一副 fun deck 啦。唔會係一副主流 deck，唔會係啦。咁出資者係一張大家要警覺嘅卡啦。如果你面到對面係紅色嘅話，你小心黃狼尾隨時抌個 base 出嚟啦。係啊。咁另外就係嗰張壓力啊，嗰張Unicorn 嗰張，係呢張 Overram 強大壓力 ，Overramming Pressure 啊，強大壓力啊！你見到部鹿骨同部新字會喺度佢接住咗點緊南斗水利拳嗰下嚟喎。係啊，咁呢一張究竟個比例係點咧？即係佢係一張肯定係一張用得嘅卡嚟㗎啦。咁但係你個比例係點樣落咧？你 replace 你而家嘅 deck 嘅乜嘢嘢咧？咁呢個係要值得測試嘅。咁呢一張卡，我相信都唔會係一張好平嘅卡嚟嘅，起碼唔係廢紙先。係咁咯。咁新字戶啦，都係要等新字戶報 MA 啦，講緊係都需要等。叫新字戶號咯。新字戶號啱嘅，係新字戶號係啦，咁需要等一等咯，係啊，未必呢一 set 會發到威。佢應該後勁會好勁，不過可能會擺2隻試下先啦，因為如果擺足4隻太肥啦，9 level 喎。係咯，出唔到幾多嘢。出唔到嗱，有個問題啦。咁如果你前面已經好抽得嘅，就唔需要用佢啦。咁你去拖到去佢出嘅狀況，即係。嗱，你要記住佢9 level 拍出嚟喎，你要發動到個效果係10 level 喎。
唔使，佢你都磨到佢自己落台都射3度噶嘛。唔係佢自己落台都射3度，但係即係你 keep 住好綿密咁掟出嚟啊！唔會。如果你想發動佢，其實你冇輕嘅。你想發動佢嘅效果，要不斷拍機都係新字戶啊嘛。咁你後邊都冇輕啦，去到10 level。其實去到10 level 冇輕嘅，係好多時都冇噶啦。去到10 level 乾㗎啦，我自己，我就算玩藍紅啊，去到10 level 成日都乾嘅，其實。反而就係咁啦。反而係新字戶嗰扎，即係戰爭博物館咧嗰扎呢細機。即係現環境可以 keep 到手牌嘅得藍白啫。唔可以啊！因為你坐，因為你坐咩啊？復明托嗰時，跟住用威卑刪嘢，咁咪又丟咯。哇！咁高手境界，但係唔會咁砌噶嘛。唔係，首先你落得新字戶號，會唔會有？亦都唔會落威卑㗎啦。唔係你有冇弗朗陀都成問題啊？係。你點都要擺2隻弗朗陀落嚟啩？你有得新字戶？唔落啊！真係唔落。我真係唔落啊！我諗住唔落咯。O.K. 係啊，我係咁諗嘅，係啊，即係當然你話喂弗朗就算我係落弗朗陀，我可能係係喎，我唔夠人坐卡碧尼喎。咁樣。我係咁諗咯。咁樣用佢。因為卡碧尼一定要坐新字戶嘅人啊嘛。係啊。其實而家點解即係嗰副紅白嗰副 control 點解你5 level 係邊個馬利坦薩蒂利6 level 係新安州係啊7 level 係卡碧尼就係因為5、6、7咁抌出嚟，跟住3個人都係新字戶嘅駕駛員㗎嘛。咁6 level 嗰下呢1秒冇嘢好得過新安州。咁我焗落弗朗陀啫嘛，但係我個弗朗陀我都係落我係落4個哈曼4個馬尼坦落2個弗朗陀，唔係話意義唔好啊，冇乜意思咯，唔係特別好咯。咁若果我而家我擴展到呢副 deck，我要變到7 level 卡碧尼之後，後面仲有一隻新字戶號嘅，咁究竟會唔會改變咧？我覺得都唔會點改變。咁咯，因為我都唔需要拎，我都唔需要佢個拎。我本身副的嗰啲嘢全部都係新字戶噶啦，已經係。為咗聽人砌嗰個方法係，不過呢個太 O.P. 佢話，因為話坐復明托跟住拉老虎啊，個老虎因為登場效嗰時可以生隻加固出嚟。咁你呢槍就可以丟人，係啊！但係你呢槍可以丟人9度咯。但係你咁砌法嘅時候，你點會落老虎嘅咧？紅綠嚟嘅喎，你砌老虎冇手牌嘅喎。係啊，紅綠仲要98喎。紅綠你喺98拍出嚟喎，死撚咗啦喎！唔係，首先你會落老虎已經神奇先啦。當你真係要揀當你真係落啦。為咗啲特別效果。你為發動而發動啦，但係紅綠你冇手牌補嘅喎，紅同綠都係燒手牌嘅嘢嚟嘅喎。喂，你話你紅白，跟住坐復明托，跟住下張拍正義，跟住正義拉塊板出嚟，都仲成立到下啊！冇噶啦，唔好諗第9 turn 嘅嘢。係啊，唔好諗啦，太後啦，第9 turn，冇諗太後啦。唔好諗啦，其實你拍得贏咗啦，算啦，你當係咁啦。我出到當贏。唔係其實佢你問我啊，佢個 game plan 咧應該係 level 9擺低一隻 ，level 10擺低一隻，係。跟住對面應該冇嘢㗎啦，已經。你拍到嘅話，係啊，乜你去到第10 turn 你拍得低第2隻，佢對面冇嘢㗎啦。Wingsuo 啲 friend 咯 ，Wingsuo 你拍得，即係 Wingsuo 你第8 turn 拍一隻，第9 turn 再拍一隻拎埋，咁對面就冇嘢咯。我唔使拎啊！佢新字戶佢好嘅地方就係佢唔使拎啊。係啊，但係即係而家個戰法就係第8 turn 拍一隻 Wingsuo炸一炸場先，第9 turn 即刻打你2度啊嘛，拍多隻。一樣咁嘅玩法咯。但98就真係太高手境界啦，唉算係啊，98難用咯。好，我冇補充啦。好，冇啦。就咁啊！我哋嚟緊會做埋最後嗰隻色嘅，係啦。綠色。好，
感謝，敬請期待，下次再見。拜拜。好，拜拜。拜拜。拜拜。